大家好啊，我係太陽哥哥。今次全新系列品格學院嘅第一集，好想同大家探討仁愛呢個主題。我哋點樣學習去愛一啲唔可愛嘅人呢？各位，我發現咗一粒好靚嘅果子，佢好似鑽石咁噶，佢叫做聖靈果子。佢有好多唔同嘅面向，而呢粒果子正正呢就可以讓我哋學習到最少有9個好好嘅品格特質。Nice。而今日我哋要學嘅就係仁愛 （love）。原來當我哋想去學呢個品格特質嘅時候呢，我哋被怪獸入侵啊！呢個怪獸佢釋放咗好多生氣病毒，令我哋好辛苦啊！話說我哋品格學院裏邊一個學生，佢叫 Jimmy， 佢喺度玩緊玩具車，本來好開心，但係生氣病毒好快就會攻擊佢啦。話說佢個朋友小美又好想玩玩具車，於是佢就走咗過嚟，一手搶咗架玩具車。呢個時候 Jimmy 梗係好無奈，甚至好嬲啦。呢個時候 Jimmy 就俾生氣病毒所控制，佢決定要出手搶返架玩具車，不惜佢要攻擊小美啊！小美俾人攻擊完之後呢，佢就喺地下度喊啦。哇！場面呢簡直係好混亂啊，亂作一團啊！ Oh no! Oh no! 我哋都知道咁樣做係唔啱噶，咁點算呢？首先我哋要知道釋放呢個生氣病毒嘅背後嗰隻怪獸個名叫做情慾怪獸，佢好想控制我哋嘅行為。呢隻怪獸咁難打，靠我哋真係好難搞。我哋要去祈禱，揾邊個呢？冇錯，就係揾耶穌 Jesus 啦。我聽到你哋嘅祈禱啦，你哋好想對付呢隻情慾怪獸，唔好因為生氣病毒而做錯事。好，對付呢隻怪獸之前，我想帶你哋去一個地方。哇！耶穌，呢個地方真係好靚啊，邊度嚟㗎？呢個地方可以幫我哋去回想翻過去發生過嘅事情。Jimmy，你睇下嗰陣時你喺度做乜嘢啊？你喺度食緊2隻雞髀啊！你因為貪心，所以連你朋友嗰隻雞髀都偷偷地食埋啊！你記唔記得啊？呢一幕就係你嗰陣時見到櫥窗嘅玩具好靚，跟住係都要爸爸媽媽買，爸爸媽媽唔肯買，你仲瞓喺地下扭計添啊！仲有啊，有一次你玩波嘅時候整爛咗部電視機，你仲講大話唔係自己整爛添啊！但係你有冇留意，當你做錯事，你願意講對唔住，甚或者有陣時你做錯事唔肯講對唔住，但係你爸爸媽媽都會愛你、原諒你、接納你。Jimmy，而我更加同你講，就算有一日身邊所有人都唔原諒你、唔接納你，但係我主耶穌會親自原諒你、接納你，無條件咁去愛你。所以我哋都要學習去愛，去接納嗰啲我哋覺得好乞人憎、唔可愛嘅人。所以我要透過聖靈賜你第一個果子嘅面向，就係仁愛 love。 A few moments later。哇 Jimmy， 你睇下，原來當聖靈充滿我哋嘅時候，我哋就有能力啊！我哋着起咗盔甲，我哋可以透過耶穌基督嘅愛去愛、原諒、接納身邊嘅人啊！係啊，冇錯啊！我靠着耶穌，我充滿能力啦！我要首先同呢隻情慾怪獸 say no， 我唔要俾生氣病毒控制住我。小美，我知道你都好想玩玩具車，但係呢架玩具車係我噶，你咁樣搶咗去，會令我好唔開心，好嬲。如果你想玩，你不如直接同我講啦。Jimmy， 真係好對唔住啊！頭先我太想玩架玩具車，所以搶走咗架車啊，對唔住啊！多謝你咁願意同我分享。各位同學，透過 Jimmy 嘅故事，可以話俾我哋聽，原來我哋係會嬲，係會俾生氣病毒影響，但係我哋唔可以被呢隻情慾怪獸所控制。我哋已經裝備咗仁愛
love 呢一個嘅果子嘅面向，有呢個能力去原諒身邊得罪我哋嘅人啊。原來呢個果子嘅特質就係記載喺加拉太書5章22至到23節，聖靈所結的果子就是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這樣的事沒有律法禁止。我哋呢個系列之後會探討更加多有關於果子嘅其他面向，學習更加多唔同嘅品格特質。所以如果你想繼續收睇我嘅動畫，歡迎你 like、share 同埋 follow 我嘅 channel。下集見。